你有冇腰酸背痛，但係就算無論點樣撳都好似放鬆唔到咁呢？咁樣好大機會係我哋嘅臀肌，尤其是係我哋嘅臀中肌冇力導致。臀中肌係我哋控制同埋穩定盤骨一個好重要嘅肌肉。當佢冇力嘅時候，我哋好多時會用我哋腰椎其他嘅肌肉嚟代償。日積月累咧，就會導致佢特別容易攰同埋勞損。你亦都可能發現你行路唔穩定，盤骨歪埋一邊，或者一邊隻腳有內旋或者內八嘅情況出現。呢啲情況會令到你行路嘅力學改變，影響你嘅脊椎排列，甚至影響你下半身下肢嘅關節。如果想減少我哋腰椎嘅代償，穩定翻我哋盤骨，就不妨跟我做呢幾個運動啦。第一個運動咧係我哋嘅單腳硬拉，呢個唔單止可以有效訓練我哋嘅臀肌同埋我哋嘅膕繩肌，同時亦都考驗我哋嘅穩定度同埋我哋嘅平衡能力。第二個運動係單腳嘅臀推，呢個運動咧唔單止可以針對我哋嘅臀中肌，更加可以改善我哋嘅臀肌無力同埋盤骨前傾嘅問題。如果大家仲對啲咩資訊有興趣，不妨留言同我講，同埋 follow 我 IG 啦。